大家好啊，又係我光纖輪拯救光纖嘅時候啦。又係你個仆街！話說朋友仔當年由唐樓搬私樓，正當諗住可以脫離歸屬嘅魔掌，點知多年嚟申請光纖都宣告失敗告終。我日頭上網撈空氣，夜晚睇片發脾氣，你知咩？我知，我感受到你哋對條光纖嘅渴望。燃點起我脹爆心中嘅一團火。好，開工，睇下條穿線帶可以行到幾遠先。穿咗大約3米到就行人止步，不過天花板上面有啲聲。拆開盞射燈，目測嘢見到個主位其實係天花板上面。走廊呢度入屋，去到天花板上面呢個位置，問題應該唔大，但係出線位喺呢度。而家就睇下佢電視機呢個出線位究竟通去邊度嘅先。好消息，我揾到佢喺呢度。原來出線位係有條喉走過嚟假天花呢邊埲牆，即係話呢一段已經打通。壞消息係條喉嚟到呢度就消失咗。而家開地腳線，睇下有冇一線生機。仲未斷氣啊！條線喺呢度上天花板。經過精密嘅空氣動力測試，發現呢度係有風出嘅，即係有喉管上天花板。搞撚掂，成條入屋嘅路徑而家已經萬事俱備，只欠開窿。先喺天花板呢個位置開個窿仔，檢查下後邊有冇啲咩隱藏危機。好，check過冇問題，準備開山口。搞掂，隻手而家已經可以伸入去攞條穿線帶出嚟啦。即係而家由走廊穿入去天花板，再喺天花板山口攞翻條線出嚟，穿翻落去地下，走少少地腳線，穿翻入條後道，過對面馬路，成條路徑暢通無阻。準備光纖入屋啦喂！拯救光纖成功啊！地腳線呢個位置再幫朋友仔做多一個山口，咁下次就唔使再爆地腳線出嚟啦，可以經呢一個山口穿過去對面嘅電話掣，好砌翻個地腳線，冚翻個面板，收埋上面個山口，大功告成。終於穿到條光纖入屋啦，去到你理想嘅位置啦。呢一刻有咩感受啊？好滿足，好開心，好滿足，所以解決到咁多年嘅問題。幾多年啊？呢個問題困擾咗10幾年。10幾年。晨早想轉光纖，但係轉唔到。解決唔到，咪用翻100M電話線咯。咁跟住，而家我見你用緊5G 寬頻嘅。上年轉啫嘛都係。即係只不過係輪迴咗落另一個地獄咁解啫。係諗住佢個技術成熟啲啊嘛。嚇！咁可以起碼都超過100M以上。咁開頭有嘅，有嘅。幾 M 嘅，但係跟住越嚟越 drop 啦。OK。跟住係咁斷線啦咁樣。OK。咁有咩想同我哋啲觀眾講啊？咁我真係好推薦你哋啦，你哋好努力幫我哋解決呢個問題，同埋好熱心，係啦，幫我諗 solution。OK， 好多謝晒你。咁啊，希望你嚟緊用光纖可以用得快啲啦，融合個世界啦，終於可以。係啦。OK， 好。睇 YouTube 打卡仔啦。光纖輪嚟緊都會同大家分享更多嘅案例，下集見。